覺得要留意翻咧嗰個酒樓播碟嗰個位置啊。點解咧？有時佢哋播碟嘅位置咧，可能喺 cashier 嗰邊嘅，即係收銀嗰度啊。佢要走入去個收銀裏邊先可以咧播到碟。其實我覺得酒樓應該播碟嘅地方咧，應該係另外揾一個地方去播會好啲，因為嗰度係一嚟 cashier 咧係收錢嘅地方，你根本係唔係咁容易可以求其有個人可以走入去嘅，就變咗鄰順咯。即係呢個係又唔好擺得太入呢啲地方，同埋太遙遠咧，你睇唔到個場啊。即係有時佢個 cashier 喺呢邊，嗰個場地喺呢度，即係一個西一個東咁樣咧。佢睇唔到嗰個進行嗰個 wedding 嘅情況咧，佢估下咯，咁佢就撳啦。咁我哋譬如可能 MC 講緊嘢嘅時候咧，出音樂咯，咦仲未有音樂嘅？咦等咗好耐都仲未有喎，咁原來佢係未督到嘅，即係變咗呢啲又係一個成個 wedding 裏邊嘅配合咯，唔係話淨係即係某一小樣咯。冇錯啦，即係其實咧講真咧，即係我哋講咁多嘅關於呢啲咧，即係都希望即係酒樓或者酒店嗰度咧係可以幫我哋配合到啦，即係或者幫即係有關嘅客人咧配合到啦。因為其實最主要就係話，如果你哋想做最強嘅婚宴酒樓或者係酒店咧，其實呢啲咧係一啲好少嘅問題。基本嘅問題咧，你哋如果係改變咗咧，其實對於就算係兄弟姊妹做司儀或者係揾專業司儀做司儀咧，其實呢一個都係幫助到好多。冇錯，因為其實如果喺客人方面咧，佢哋會滿意，因為通常擺得酒嘅，佢哋嘅兄弟姊妹嘅都差唔多適婚年齡嘅，咁佢哋覺得成個感覺整體感覺好咧，而你哋肯花心思去配合咧，其實佢哋都會相對地擺翻喺嗰度。係啦，即係翻單嘅機會會重啲咯。如果你做得唔好嘅，譬如有人投訴嘅話咧，咁變咗你哋又少咗一個機會擺酒，因為而家嗰個競爭咁大咧，即係咁多婚宴專門店啊嗰樣嘢咧，如果你做得唔好咧，你係的而且確係爭好遠嘅，同埋有啲人去做，我都想希望我個 wedding 好圓滿、好靚噶嘛。原來你呢樣配套又唔得，嗰樣配套又唔得，咁變咗又係有一個問題喺度咯。同埋有時就係你做得個 service 冇咧，臨尾找數嘅時候你知啦，都會仲有一啲係咪叫 tips 噶嘛？係啊。係啦，咁就會視乎翻個客人咧，究竟仲會唔會俾 tips 你啦？係啦，佢即係個心態就話我好多嘢都好似唔係好順喎，或者各樣嘢喎，咁相對就真係勒緊褲頭啲。同埋咧，有時咧就係嗰啲上菜嘅問題啊，成日都好急住要趕住收工啊，催上菜啊嘛。係啦，即係我唔明點解啲酒樓咁中意咁咯，因為我試過真係聽過有個經理同佢啲員工講啦，佢話差唔多啦，10點半可以收場啦咁樣。哇，唔使急得咁緊要啊嘛！我哋成日都遇到呢個問題。冇錯，因為其實我都經驗過，就係即係如果酒店咧，相對地咧，佢哋揸嘅時間比較緊啲嘅。但係酒樓咧，佢哋成日好想咧就一早就收少少。係啦，咁啊，其實就成日問我哋8點鐘開得未？咁其實人哋一早已經講咗話8點半先嚟，有啲做埋註冊嗰啲咧，可能咧相對地就要8點半先做到註冊。咁即係知道個時間係會晏少少嘅，咁所以嚟講咧，即係呢一個對於譬如客人啦，對於我哋咧，咁個感覺唔係咁舒服咯。係啦，其實所以真係啲酒樓真係要留意下咯，因為你太催得太緊要嘅時候咧，變咗好多嘢好似做唔到啊，即係好似你要講住係咪要收工啊？請問咁嗰啲咧，俾人嘅感覺啊，係啦，唔係唔好咯，我覺得變咗你要早啲收工。即係好快就唔使做嘢啦咁樣，咁變咗你咪嗰個 service 或者嗰個 tips 啊，咪會俾少啲咯。係啊，呢個正面影響嚟㗎。係啊，即係我哋見到咁嘅情況，我哋有時都會同翻對新人講翻，咦話酒樓嗰邊咧催上菜都催得好犀利喎，咁變咗有時新人都會諗一諗，咦係咩？唔係喎，佢話可能成11點喎，但唔係喎嘅感覺，即係可能已經係9點半就已經上次咯喎，咁佢咪可以佢話 run 個時間咪10點半可以完場咯，冇錯，即係會係咁啫嘛。即係所以變咗嚟講咧，即係如果即係聽過我哋呢一個節目，睇過呢個我哋嘅節目咧，亦都希望即係大家有一個正面嘅反應啦，即係話唔好話我哋係咪開個節目嚟去話你哋咧？其實唔係嘅，因為其實我哋都想你哋有一個好嘅服務俾我哋，咁我哋
相對地調翻轉，我哋都希望咧各位嘅朋友咧，亦都係有咩意見咧，亦都可以咧話俾我哋聽，等我哋咧有所改善嘅。咁度咧好多謝咧各位睇咗我哋今日呢個婚禮小百科嘅節目㗎。咁其實我哋每一集咧都會送出3本婚禮小百科嘅書籍俾大家嘅喎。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請 send email 嚟到呢一個地址，咁我哋咧就會先到先得，有3個名額送俾你哋嘅喎。係啦，咁啊同時間咧，如果有大家遇上一啲咩問題啊、疑難啊，咁亦都想問下我哋嘅咧，咁亦都可以咧 send 呢個 email 咧 celia.makeuphouse@yahoo.com.hk 嘅，咁我隨時咧都可以答大家嘅問題啦。希望我哋經過呢一個嘅節目裏邊咧，咁啊大家咧都可以探討更多關於婚禮上嘅疑難啦、問題啦，咁啊希望咧可以幫到咧每一位嘅新人啫。冇錯啦，咁啊希望各位咧即係可以有一個好有資訊地嘅情況之下咧，搞一個圓滿嘅婚宴喎。好啊，咁啊嚟到呢度咧，咁啊今集咧又差唔多啦喎，下一集再同大家見面。